上呢頭來啦嚇，係咁樣噶。呢啲咧我哋嗌做單邊竹排舞噶，我哋做裏邊嘅一個迎合舞咯。來到呢度嘅話咧，隻隻都要跳噶，就算唔識跳都好啦，你冇行後門就冇諗住走後門就冇後門走噶嚇。除得咁樣啦，呢度阿邦哥嚟教你哋跳噶，希望隻隻來到呢度咧跳一跳運動下身體健康，攞翻個意頭咯，好冇啊？好。你哋放心㗎，學極都唔會都唔緊要㗎嚇，嗰幾隻咧會就住來夾㗎啦。係啊，邦哥呢度咧示範一次先啦，你哋咁多隻睇住我來啦嚇。嗯。來啦。我影緊嘢喎。睇先，睇一次先。好。冇邊隻去過我哋雲南玩過啊？未有去過啊？不過你哋就算去嘅話咧，就喜歡去大理麗江昆明咯。我哋唔係住喺啲省城㗎，住喺啲山區，喺我哋雲南羅平縣。我哋家鄉咧仲有4000幾人㗎，隻隻都喺度住咯。不過而家啲生活咧就比以前咧好咗好多啦。你睇佢哋着啲衫都好多先好時髦㗎，係咪啊？不過啲衫唔係買㗎喎，都唔係話自己做，靠啲外教啲人士咧捐俾嗰啲政府，當地嗰啲政府咪分俾佢哋咯。你哋香港啊都有隻叫李嘉誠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嗰隻幾好。係啊，嗰隻叫李嘉誠。喺我哋雲南啊，幫我哋建咗一間學校㗎，叫做新聞技術小學。佢初初係個時唔收學費啊，我哋雲南啲娃娃咧，隻隻都係個頭返學㗎。不過呢幾年就收翻咯。你話我哋咧長貧就難顧，學費唔交冇所謂，仲要交啲書報費啊，所以每一隻娃娃咧就收翻80蚊錢咯。不過80蚊對你哋嚟講應該唔多係咪啊？但要去到我哋雲南好多㗎啦，因為我哋雲南啲收入時有啲娃娃都多啲㗎，一家啲係4、5隻喺度㗎。嗯。係㗎，因為生多隻多塊錢分㗎，都會生多幾隻咯，多會塊錢量咯。咁又要養娃娃。咁又唔係話自己養得齊㗎，養得大嘅養㗎，養唔大咧，掘隻窿埋咗佢就係㗎。因為我哋雲南嗰個地方咧冇醫院㗎，啲省城先有㗎，都要使好多錢，都係自己上山揾藥材咯。咁養得大嘅咪養咯，養唔大都冇辦法㗎啦。咁咪唯有生多幾隻咯。係啊，呢啲係肥啲啲咯。係啊。我哋嗌做紮染布。哦，大理斷染啊，大理紮染，好，睇下。可以啦，隨便睇啦。呢啲手袋咧，全部都我哋做呢邊啲係伊瑪自己手出來嘅啫嘛。不過呢啲布咧就唔係伊瑪織㗎，我哋做呢邊咧女嘅係唔織布㗎，男嘅先會織布咯。嚇？點解咧？成個都係㗎，石膏布就織布，伊瑪啲阿路咧就會攞啲布咧做啲衫啊，繡啲呢啲手袋落出街市度賣咯，係男嘅織布，女嘅刺繡㗎。呢啲手袋咧全部啲阿路繡出嚟㗎，靚唔靚啊？如果你靚嘅話咧，咁就帶翻隻再紀念咯，不過要錢嘅喎。哦。係啊，唔使錢，攞唔到你咁多隻來攞咯。但連張台都唔見埋咯。係咁㗎，嗰啲價錢唔係我哋定㗎，當地嗰啲物價個定出來㗎。不過啲錢咧唔係我哋要啊，唔係我哋袋㗎，我哋會攞翻我哋雲南家鄉去，俾嗰啲啲娃娃翻學用㗎。咁樣啦，如果你哋喜歡就隨便睇下啦，咁唔喜歡就冇理佢啦，擺嘅喺度係㗎咯。好啦，我哋嗰啲頭來啦，阿邦哥介紹其他嘢你哋識啦。我哋雲南咧好多嘢出名，不過唔係嗰啲手袋，唔係嗰啲刺繡出名嘅喎。嗱，你哋知唔知我哋雲南最出名嘅乜嘢啊？大理斷嘅，係咪咧？唔係喎，
都唔係刺繡，係我哋雲南白藥。白藥？哦，係刀傷鐵打內傷。咩都唔多啊，藥材咧就最多㗎。我哋雲南白藥最出名㗎。咁雲南白藥你哋平時咧有冇用過啊？都有喎，不過裏邊嗰啲藥材你哋應該少見啦。雲南白藥裏邊好多藥材㗎。咁呢度咧有兩種，一種咧就靈芝，另外一種呢啲咧仲叫做三七花。不過靈芝你哋省城啲人咧應該仲熟悉過我咯，嗰啲就唔使我嚟介紹啦。咁我介紹呢三七花，大家認識下咯。呢啲你哋有冇見過啊？三七花係我哋雲南種咧好少嘅藥材嚟㗎，呢度咧就種唔到咯，要我哋雲南先有。因為我哋雲南天氣唔同㗎，四季如春，加上啲泥咧唔係黃色嘅紅色㗎，深咗呢啲藥材咧就會適應好多咯。一年種唔到啊，佢係3年開花，7年先會結果㗎。我哋嗌佢做三七花。如果我哋揾翻你係收埋㗎，等到啲一路生咗啲娃娃之後啊，啲嘢食過咧先攞出嚟煲湯俾嗰隻鹿啊，攞嚟補身子㗎。不過今日你咁多隻來到煲唔到你飲咯，係啊，我放下煲個泡啲水，大家試下咯，好嘛？好啦，我哋接着行咯，就係呢頭。